多馬路嘅呢度，一入翻係條村路啊嘛，冇好大咁好行嘅。喺呢度好在有冷氣、有水補充同埋廁所。有得沖涼啊，更衣室㗎。唔趕啊！你講，我唔趕啊！最緊要安全嘅。好安全嘅。你嗰邊好行啲，下次同我哋行嗰邊先。全部村路，你嗰邊係全部村路。比較快啲咯，如果你真係一條龍咯。呢度又多嗰啲駁口位。多駁位，因為佢始終喺條喺佢唔係完善嘅。喺個區，應該係話喺嗰淨係成條區嘅中間咯，一個區域嘅中間咯。下次行嗰度先。幾個？係啊，佢會駁住咯，佢駁住沙頭角公路啊嘛。做咩？條單車徑唔係過返嚟呢度咁多。唔係直㗎，呆咗。呆咗啊！喺邊啊？12000幾。係咯，如果要等太耐就不如轉個檔嘢。即係我覺得啫，嗱，太耐嘅，就算即係 service 幾好啊，幾 friend 都冇得做啊。因為牛機一定齊啊嘛。牛機一定齊。咁你而家訂嗰間喺邊㗎？即係 UAB 個 friend。溫莎嗰間車會。係咪咩高速公路路邊嗰度啊？近登打士街嗰邊啊？好似有一間㗎喎。